Hello，大家好，又係女人大 L 晒，我係 Jerry 船魚。好啦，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啲嘅情情塔塔嘅嘢。點解咧？就因為啱啱上一集咧就同新華傾咗偈啦，咁啊跟住開始咧就哇小助手好多不停嘅電話 WhatsApp 就覆翻我，就話Jerry 你咧要解答下佢哋啲問題喎。咁好啦，想同大家粉絲們同埋我嘅朋友們去問一問。大家知唔知道新華係一做咩行業嘅咧？係啦，如果 OK 你哋明白或者你哋了解到新華係做咩行業嘅，打俾我話俾我知。OK，好啦，咁啊跟住出咗街之後咧，咁啊收到好多 WhatsApp 好多電話咁樣，都係關於一啲情愛嘅嘢去點樣去同佢哋去舒緩。咁好啦，咁啊啱啱就接咗有幾個 case 啦，咁啊就佢哋嘅問題我都覺得幾得意嘅。咁啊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咁啊係咩咧？咁就係佢哋同我講，佢就話船魚我咧就早排咧就去睇咗一個風水先生，咁個風水先生就同我講佢就話，其實咧你嘅姻緣你嘅命格咧係唔會有嘅，即係唔會有老公唔會有男朋友咁樣。咁佢就覺得好氣餒啦咁樣。咁佢就同我講，佢話其實會唔會有啲乜嘢其他嘅方法，或者係其他嘅能量可以幫到佢，令到佢可以都增加一啲嘅桃花嘅咧咁樣。咁其實我聽完我都覺得好多嘢，我又唔係術數睇術數，我又唔係風水，只不過咧，我喺呢個角度裏邊咧，我可以同佢分析咗少少嘢俾佢。咁跟住之後咧，佢就覺得係我都可以咁樣做喎，可以試一試喎咁樣。咁我就同大家分享下。咁我就提咗佢啦，我話其實佢平時咧就都好似有少少似我嘅，係啦。咁佢着啲衫咧好黑黑沉沉黑掹掹同埋咧就啲頭髮咧係啦，咁有一半咧就係咁樣遮住隻眼嘅，咁樣遮住隻眼嘅，咁就呢個額頭咧係睇唔到嘅，係啦。咁跟住我就同佢講啦，我話不如咁啦，你都試下改變下你嘅形象啦，係啦，或者你可能着一啲鮮色啲嘅衫，例如可能着一啲粉紅色係啦，或者白色嘅衫，去試一試睇下個效果會唔會好啲。咁跟住我就同佢分析咗，傾咗偈，咁跟住我再教佢，我就同佢講，我話嗱，你翻到屋企，首先你自己嘅能量好緊要嘅，個能量係啲乜嘢啊？喂，你出啲咩能量，你得嚟嘅效果就會係點樣？係啦，例如我就同佢講，我話你翻去咧，你炒炒你嘅衣櫃或者你啲鞋櫃，會唔會有啲好耐嘅嘢，你都係冇着過嗰對鞋？係啦，咁你就抌咗佢啦，係啦，或者你係送咗俾人，係啦，冇着過嘅，係啦。咁另外咧，啲衫喺衣櫃裏邊咧，你好耐都冇鬥過佢，亦都冇摸過佢嘅話咧，咁你都拎咗出去，或者送咗俾人啦，係啦。咁但係送俾人之前咧，都有個小妙招嘅喎。嗰小妙招係咩咧？就係話你將攞一個大嘅黑色膠袋，即係垃圾袋啊。咁咧就將你啲環保嗰啲衫咧、舊衫啦，或者唔要嘅衫咧，咁咧你就包起佢，係啦，大嘅垃圾膠袋下。咁跟住咧就擺出去。咁跟住咧就用一個正午嘅太陽，係啦，咁咧就去曬佢，係啦，曬到佢乾晒之後咧，即係曬到佢一段時間啦。咁跟住你就將你嗰袋衫咧，你就可以抌啦。因為點解咧？其實佢會將你個能量咧同呢個宇宙咧係斷絕咗。係啦，咁就會好啲咯。咁我就教咗佢呢兩個小妙招啦。第一就係將你自己嘅衫係啦，嗰啲衫啦換一換啦，唔好成日着黑色啦。係啦，咁佢就話因為點解我會成日着黑色咧？咁佢就話因為我肥咁所以咧就成日都着黑色衫。其實唔關事嘅，你肥同唔肥咧，你着黑色衫其實視覺上係會有少少影響嘅，但係其實問題都不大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就同佢講，我話你換咗衫啦。係啦，將屋企嘅衣櫃嗰啲嘢咧，鞋櫃執一執佢，同埋佢因為好鬧交佢屋企咧成日都好亂啊，係啦，好亂啊。其實間屋亂就即係證明你個人咧係好混濁好混雜啊。咁所以咧我就叫佢將個能量場再改一改佢咯。係啦，咁可能會有一啲新嘅事情發生啦，或者你同宇宙傾下偈啦，話俾你聽我真係都好想有翻個新嘅朋友喎咁樣。其實呢樣嘢係你自己覺得有就係有㗎啦，係啊。同埋我都成日同佢哋講，你唔好成日覺得成日同人哋講話，我冇錢我冇錢。咁我天都覺得你冇錢，你就係冇錢㗎，你就唔會俾錢你㗎啦。OK，咁啊，另外一個 case 都幾過癮嘅，我覺得。咁呢個朋友仔咧，咁佢就有一日同我講，佢話船魚我打俾我船魚我前度揾翻我喎，我應唔應該出去咧咁樣？咁我就第一句我問佢，其實你仲中唔中意佢？我問咗佢一句，我話如果你真係仲係中意佢嘅話，而佢而家仲係 available 嘅話咧，我覺得你哋可以大家了解下，係啦，究竟你哋點解你哋會分手？
係啦。咁你大家都唔清唔楚，咁就分咗手嘅時間。咁你而家趁有機會，佢會揾翻你，咁你咪大家可以大家坐低傾下偈。究竟其實之前我哋點解會有問題咧？係咪？咁如果冇問題嘅話，咁我哋咪可以再了解，再大家傾偈啦。咁啊，跟住佢就話啊，我都咁跟住佢後尾咧就同我講，佢話我哋都有出咗去喎，我哋仲仲發生咗關係添咁咯。跟住我就覺得好奇怪啦。我話你哋其實攤翻着係好短嘅時間，咁點解你仲會同佢哋發生關係咧？咁佢話嗰一刻，佢話嗰一刻咧，嗰個 moment 就嗰個情緒啊，同埋個氣氛咧，就令到佢哋咧就有咗關係。咁我話其實你哋大家上咗年紀，即係有翻咁上下嘅年歲啦，係咪先？咁你哋係一個大人嚟噶嘛？你哋做所有嘅一切，你都係你自己要負責任噶嘛？係咪？咁我話覺得如果佢同你發生完關係之後，咁你哋可以繼續喺埋一齊嘅話，咁呢個非常之好啦，當然係咪？咁但係佢後尾就同我講，佢就話啊，佢做完呢一個行為之後，咁跟住我哋再 contact 咧，其實已經揾唔到佢個前度啦。咁我呢度咧就非常之痛心，就係覺得啊，點解而家時下嘅人可以呢度咁簡單嘅咧？當你去同你個愛人、你個情人、你個前度去做一樣嘢嘅時間，你係咪應該要考慮下，其實你做呢樣嘅事係咪真係咁必須嘅咧？同埋你有冇諗過個後果嘅咧？咁樣咁而家好多時就係，雖然我唔係一個身心靈嘅導師，但係我某程度我係令到佢哋可以聽到我講我嘅心聲，係俾佢哋令到佢哋舒服啦。咁後尾我就同佢哋再傾偈啦，咁啊再開解佢啦，再用一個另一個角度同埋第三者或者第四者嘅角度同佢傾偈，咁咧跟住咧佢哋就覺得啊原來都好舒服嘅喎，係啊。咁如果你哋朋友仔或者我哋嘅粉絲們，如果你哋都覺得你心裏邊係有啲唔舒服或者有啲困擾嘅，你都可以 WhatsApp 我，咁留低小助手嘅電話，咁你就小助手會揾我噶啦，咁我就會直接去揾你哋，係啊。咁呢度係一個少少嘅事情啦，係啦，咁亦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咁我另外仲有一個特別好特別嘅呢個我覺得真係我咁大個女未試過未聽過咁樣。咁佢係咩咧？就係佢明知嘅，佢已知道佢男朋友係啦。其實點講啊？佢已知佢男朋友係有第三者，但係好得意喎，佢竟然咧係完全係可以接納到嘅，係啦。咁呢個方案咧，我又覺得係可能係某程度有一啲人係可以容納到或者去接受到佢呢一 part 嘅。但係首先你必須清楚究竟你而家呢個男朋友嘅狀態，其實佢係當你係衰啲講句嘅係即棄玩具嚇，還是係佢真係中意你咧？呢個其實你哋要首先要係好清楚，究竟知道嗰個人係對你係有啲乜嘢嘅動機，或者有啲乜嘢嘅事情係啦，而令到你哋大家係可以有呢個行為嘅。咁呢個係我覺得明嘅。大家而家喺而家呢個情況底下，可能你覺得我仲係好中意佢，咁所以咧佢就有呢個動作，佢仲會做一啲嘅sex 嘅行為。咁但係首先必須要知道你自己俾自己清楚，究竟其實你同佢做完之後，佢仲會唔會翻嚟咧？係咪？咁呢個我係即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因為近排真係好多呢啲 case 同我傾偈，咁亦都有啲好特別嘅案例係啦。咁我今日咧又有少少時間，咁同大家分享下呢樣嘢。咁或者你哋有其他嘅案例啊，或者有其他嘅唔開心啊事情啊，咁亦都可以同我哋分享。咁我亦都會私底下咧就去 WhatsApp 你哋，同你哋傾下偈，令到你哋可能心靈可以舒服咗啲咯咁樣。咁希望今日我嘅分享可以有少少啟發啦，係啦，有少少呢個令到大家都會覺得有少少警惕啦。咁下一次咧會再同大家傾偈，好冇？OK，如果有啲咩嘢嘅可以揾小助手，係唔該晒。OK，下次再見，拜拜。